OK， 好 ，Hello， 有咗決戰中環，有啊，決戰中環，選戰亦都喺今日打響啦，可以話，啊，烽煙四起，終於有人真係出聲啦，係啦，乜咁？嗰，那個位胡官咧，其實就話聽日先正式公布嘅。胡國興大法官係啦，就終於有人跑咗出嚟啦。不過今朝已經傳得好行噶啦，亞洲已經周圍傳話有個哇好重量級嘅法律界人乜，但係唔開名住，然之後慢慢咧，個個都唔開名，都自動開名咯。好似琴日就已經話佢分別同呢個自由黨同民主黨摸咗底噶啦，好似有啲又摸底啊？點解話跟住就已經有消息？琴日出嚟咧，就係話一個法律界重磅人馬，但係先前就完全冇跡象話跑沙圈嗰只嘅，咁所以點解琴日已經有消息，啲人好明顯見咗，已經摸咗底啊！今日嘅報紙評論已經有人嚇話，即係除咗講名之外，咩都講曬噶啦。即係評論啦，今日報紙評論咁啊，唔係就講名唔講曬咁簡單。有人已經即係秒嘴秒舌啦，有啲人好中意秒嘴秒舌嘅，佢陪跑嘅啫咁嗰只。我未獲得中央祝福噶嘛，咁樣。哦，有人話佢出嚟差啫，乜定定佢會，同埋未必代表佢已經得到中央嘅祝福。哦 ，OK，參選。梗系唔一定会当选啦，话明、啊、如果参选一定会当选，又叫阴点啦，系咯。但我哋都习以为常啦，虽然系，不过胡官呢下咁嚟出场，真系比较唐，冇话唐豆，比较奇怪嗰啲。出人意表啲咯，感觉真系好多人冇收过风啊嘛。啱、大律师公会嘅主席喺北京啱出访完翻嚟，佢接受访问嘅时候都系佢原本已经即系眼好大，再弹多大少少咧，就话咦好奇怪咯。但系。亦都好平常心咯，法律界。請問他是死啊？呢個大律師公會會長啊？哦，係咩？係啊，好過癮喎！啱喺北京翻嚟。可唔可以講少少呢個 background 俾我哋聽？咩 background？ 唔係啊，即係我講呢個胡官嘅 background。其實佢一啲都唔神秘喎，呢條友仔不嬲都係公眾人物，不嬲公眾人物咧，同埋一個幾敢言嘅法律界人物。講嘢又幾幽默嘅。你話佢幽默，得話佢全日都可以嘅，因為上一次如果冇記錯，而家大圖不停咁 loop 緊佢啲 video 噶啦嘛，知道咁即係等於上一次嘅調查。呢個教院嗰、那個即係即係干預學術自由嗰個風波，咁啊即係要出到呢個所謂傳召證人嗰下嘢，咁佢對住個鏡頭直頭講你唔想嚟做證人的話，揾人拉你咯，好過癮呢條友仔。咁所以變咗就以呢個公眾形象相之好，的而且法律界係差唔多一致支持咁滯。尤其是咧，佢最重要嘅功績，唔計佢法官啊法律界啦，最重要嘅功績咧就係1993到2006年咧，就選管會主任係啦，選管會。咁佢喺佢治下嘅選管會咧，係都令到嗰個選舉啊，嗰個公信力係相當高嘅。嗰時都仲叫初創階段，但係十幾年咁加埋佢中間有個政權移交啦等等，咁啊各方面銜接都好好，就唔會出現而家嗰種啊，又幽靈選民啦，啊又陰間啊一屋七姓十三人，跟住無端端選。個票箱啊多咗幾百票啊，或者少咗幾百票。官嘅形象好就好在呢樣嘢，的而且確所咁多官職以嚟咧，大家嘅感覺都係一個好公正嘅人嚟嘅。咁亦都有傳聞咧，另外啲報道啦，你各套啲人報噶啦，有啲傳聞都話咗佢出嚟參選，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咧，就係話佢想推翻八三一決定，話肯定係 A、B、C 噶啦，肯定唔露奶阿娘噶啦。咁所以變咗就如果係咁睇的話咧，其實好難有人老禮阿娘喎，講真，唔知佢老婆都秒佢啦，係嘛？收啫，我唔知㗎，我頭點啊？但係如果聽翻今朝有啲即係嗱電台啦，佢哋播呢啲呢個即係唔開名講阿胡官，就係講話有個法律界重量級人物啊。佢哋嘅語氣咧，估唔到喎，估唔到，但係佢語氣都幾興奮喎，我感覺。嗯哼，輿論即係嗰個暫時嚟講都係比較正面嘅。未出發先興奮啊！因為胡官嗰個形象真係，尤其是即係佢嗰十幾年嗰個選管，我覺得係令佢變成一個好重要嘅政治資本。冇錯。所以呢下就如果讲到明系 A、B、C 咁 OK 啊，好事嚟啊，即系。喂，咁另外第二样嘢就如果讲到明佢推翻八三一都系好事嚟噶，选到先得噶，大佬啊。或者话会一定会牵涉到重启政改啊等等噶啦。系唔系呢啲涉及重启政改噶啦？必然噶啦，负责重启政改咁解嘅啫。如果系有胡
官从呢政改的话，大家可能会受喎。嗱，个公信力一定会强咗先，系系肯定系。喂，同埋咧，而家阿胡官就系 A 啊，咁但系个 B 都好似唔样衰喎，个 B 就已经去咗信话传闻，今晚有传闻，传闻传闻啦，打咗好够胆，以个人嘅见识嚟讲，未必有件咁事咯。嗯，因为。而家胡鬚仔佢份人咧都做慣官咧，佢薯片啊，薯片啊，就係 Pringle，Mr. Pringle， 阿薯片叔咁啊，胡鬚仔，薯片叔。咁啊，傳聞咧就話佢上個禮拜已經去咗信，就好禮貌咁樣，就因為佢主要官員啊嘛，又同北京打招呼啊，諸如此類，就想引退，引退為一件事嘅啫，就出選。講係咁講，嗱，我覺得個 observation 未必係真。第一之前阿曾主席同佢啲胡射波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即係冇似真嘅，你信幾多一回事。第二樣嘢咧就係話佢做慣官咧，佢識詐技㗎嘛。如果佢已經出咗信，已經有意向要參選特首，佢唔會再用呢個身份出席公眾場合㗎，係咪？嗯。諗清楚。但如果佢封信未被 accepted 咧，咁佢都會避忌㗎嘛。如果耳聞去向的話。系，明唔明啊？即系做惯官，佢唔会踩错界。而小弟琴晚即系参加呢、這个即系奥地利嘅国庆酒会咧，就系、是、佢做主持嘉宾。哦、大家只尊称佢做呢个财政司司长。佢冇，其实唔好接受，我叫我下届特首得噶。冇嘅，冇呢啲嘢。问题佢系恰如其分咁做佢嗰个嘉宾角色咯。要财政司司长。会唔会有机会咧？系佢身边一啲要支持佢嘅人放啲空气出嚟咧？趁胡官今日有炒得咁熱，會因為嗱又嗰句啦，即係有人講嗰個所謂萬魚理論啊，即係呢個魚缸裏邊死咕咕呢個掟條萬魚冚唪唥生曬嗰啲咧，即係刺激下大家。咁就如果係咁的話，那個激活行動的話，就相對成功嘅，就起碼就已經逼到有人要傳啊胡鬚仔出嚟參選，咁、又傳上再傳啦，又唔好見曾主席表態係咪先？咁所以變咗就係阿胡官出嚟的話咧，係好事嚟嘅。好事，差唔多，我唔敢话素人政治啦，但系起码佢真系从来冇出嚟做咗行政官员嘅背景嘅，喺咁嘅情况底下出嚟，如果佢真系担正旗号话要捍卫三权分立法治的话咧，大家唔会唔信嘅呢样嘢。佢纯粹话捍卫法治已经真系好够，不过就好奇怪地，民主党有少少酸溜溜嘅，真系啊！讲啊讲乜鬼咧？就话佢冇行政，即系冇政治经验啊！嗱，好过瘾呢下嘢，好过瘾呢下嘢，即系民主党想搵啲咩特首先？咁你问佢嗰阵时曾荫权年代，佢系咪好满意啊？咁人哋够大把行政经验啦、啊。佢有行政经验，仲系政治家喎、啊，甚至系咯，咁所以民主党表态好死过瘾嘅、啊。今日即系蒲紧身出嚟讲嘅时候咧，就系讲话佢冇乜政治。能量心咁樣得，傻咗就想問。唔係，不過人哋的而且確未試過出嚟參選，未試過掃街拉票啊，諸如此類。明嘅呢個就，因為佢哋覺得啲地區嘅運動由底而上呢啲先叫搞政治啊嘛，有啲人係咁樣。其實咧選區議會就係嘅，咁但係咧如果去到選特首咧，我就覺得咧就真係未必需要啦。同埋咧，如果咧你熟悉個共產黨嘅運作嘅話咧，依、這個絕對唔會冒冒然嘅回事嚟嘅。佢唔會突然間抽起條筋，不如咁啦。既然咧香港而家咁亂啊，香港而家有三權唔知合作好定分立好咧，合作㗎啦。係啦，咁啊，不如我嚟參選啦，咁樣即係佢唔會係 out of the blue 而冇有勢力人士嘅支持。好難講嗱，呢個兩種好唔同嘅講法，一個就係話有勢力人士發功叫佢先出嚟陪跑，咁就鋪墊好嗰個背景，即係我哋做粵劇都見過咩叫窩火兵啦，即係行行先死啊，死先企兩邊嗰啲，我揈曬旗出嚟就企埋一邊，咁等個大佬官咁叮叮噹噹出場嗰只。明白。咁有人就講緊佢係做緊呢個角色，做窩火兵。係唔係呢個角色都唔緊要，起碼就我哋知道咧，絕對唔係我啊呢一種即係唔知喺邊度嚟嘅一個浮遊生物咧。OK， 唔係，你不嬲好有心㗎，服務社會嘅嘢。唔係咁啊，啲交。我就中意做啊！唔係你真係做地區服務咁，就派飯送暖嘅喎。唔緊要，嗰個唔緊要，嗰個俾人擺落依個咩雨傘失敗碌裏面。OK， 我都唔知點解出咗咁耐先知，原來我有我份，我係多謝曬。失敗到唔知失敗咧，就先失敗啦。喂，咁嗱，
但系即系话，其实佢唔知道你有冇份啊样。我唔知啦，我更加人微言轻啊。唔好意思，唔好买楼啊嘛。啊，同埋唔好供啲仔女读书咪咩？唔系唔好盲目谷学历，唔好搞结婚，唔好搞婚宴婚礼。系、啊、又犯咗咯啦，又犯咗。唔好讲呢啲，又俾人劈噶真系。讲胡官。即系总之咧，唔会系 out of the blue and 喺冇任何有势力人士支持之下，嗱佢嘅有势力人士能唔能够支持到佢到最后，同埋支持到佢顺利当选系另一回事。同埋佢到底佢嘅角色咧，系咪真系会系当选定系只系候选人啊？系另外一件事。哦、你参选得就肯定候选人噶啦。系啦。嗱，听朝佢有电诶、有记者记者招待会。系永远的配角噶嘛？嗱，听朝记者招待会，可能大家就会好多人问得到呢、這个唔紧要吓，即系我哋八咗卦先啦。咁听朝早大家可能会听多少少，仲客观啲应该就系、是。但系阿女王讲得冇错，如果冇一个所谓前因咧，就唔会有后果嘅。嗯。至于系唔系有势力人士呢、這个我未必会咁谂啦。点解咧？系。阿胡官条友仔不嬲都唔系嗰个圈噶嘛，你明白？嗯。嗱，呢个好紧要呢样嘢，即系。近咩圈入似咩人？但其中一個傳聞啦，個背景就話佢最後宣布前先至見證黨代表嘅啫，因為實揚出嚟嘅。好似就係話佢真係有呢個諗頭，好似話三月已經開始，呢半年前已經開始諗噶啦。咁、好明顯，阿女王個估係都冇估錯，即係以佢咁謹慎嘅人做官做咗咁耐，啲醒目仔嚟嘅。咁佢唔會召見人㗎，但起碼佢同人摸底呀，係咪先？咁應該佢都問咗好多人㗎啦，但係都唔係潮流唔潮流，大佬摸底係好係潮流，正常一向都有嘅。因為如果佢話要咁大決定的話，即係佢成世人第一次出嚟參選呢啲咁嘅公職啊，諗清楚啊，即係政治職位，一選選特首啊，仲要唔係選其他嘢喎，即係佢呢個決定的話咧。技術上嚟講，都係一個好需要謹慎處理嘅嘢嚟嘅。而佢做官做得咁耐，更加唔會唔謹慎啦。咁所以應該過程當中嗰幾個月咧，佢應該不停咁樣摸底嘅，就好似阿女王話齋，佢肯定摸嗰啲好有政治能量嘅人嘅底。而喺嗰度咧，就好似我哋玩呢、這個即係食鬼怪獸嗰個遊戲咁，咁嚼到啲有能量嘅豆豆咧，咁佢真係發光發大。喺咁嘅情況底下，佢先夠足夠信心出嚟話要組班底啊、競選辦啊、記者招待會、見證黨有力。量嘅有政治力量嘅人咧，係過力俾佢嘅。如果唔係佢唔翻出嚟，發功，同埋亦都變咗就係乜嘢人咧？而家就大家要諗啦。佢又不群不黨，即係法律界，但係法律界嗰班友真係話未聽過喎，咁先難驚。係啊係啊，咁我問咗邊個咧？嗱，下過癮啦，到底胡官出山呢下嘢，佢問嘅係問邊個咧？反而我調翻轉頭呢樣嘢諗，嗱，成日講唔好意思啊，即係又係以戰論戰，未開仗之前咧。你一定諗糧草，一定諗兵馬，一定諗後援噶嘛，大佬。冇錯。咁你糧草、兵馬、後援從何而來咧？佢冇班底，佢唔係政黨嚟嘅喎，佢唔似阿兩咁潛伏幾廿年，又做行政會議，又做呢個政協，又做呢、這個。你講乜七六八九啊？係啊，冇錯。佢唔係潛伏咗咁耐嗰啲人嚟噶嘛？佢從來唔掹政治線噶嘛？佢好清公，好獨立咁，大佬。咁佢揾啲乜嘢政治能量過嚟咧？嗱，呢個好值得研究，你明唔明啊？勁值得研究。咁可能佢背後發功嗰班友仔咧？先係做王者都唔奇喎，嗱、呢個值得諗，咁所以變咗我成日就係以戰論戰，講得好古靈精怪嘅角度，就唔係淨集中講佢呢個人，係講呢個人代表咗咩系統，呢個就緊要啦，呢個系統啊過癮啦，呢個系統係產生個咁人出嚟嘅，咁就值得研究啦。因為咧做王者都當然就我哋最熟悉啦，我覺得啊，就是、最近嗰套《寒戰二》裡面喺雪茄房咧就會見到咧，原來大家都喺度。吹緊㗎啦，已經真係吹緊，係啦。咁咧，但係係啊，咁但係喂，佢吹還吹，佢吹下咧就已經成定局㗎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如果你熟悉呢個共產黨嘅運作，你會知道咧，其實呢個吹咧唔係淨係喺雪茄房嗰一下，係啦，而係其實佢啲吹咗好多次同埋好多陣㗎啦，係啦，啲關係平時咧係已經復好咗㗎啦。但係只不過佢復嘅嗰條線係咪我哋見到嘅明線啦，定係其實係暗線咧？或者女仔而家中意拉面皮嗰啲賣線啦，呢啲咧其實咧就我哋見唔到嘅，係嘛？我哋覺得啲人靚咗，技術高就見唔到㗎啦。係啦，都唔知佢點解靚咗咁樣樣，其實就賣咗線咁解啫。咁樣佢賣嘅線係我哋見唔到，咁但係而家到底會唔會？我哋覺得、哦、真係好單純地係，即係因為佢想為香港做啲嘢咁樣，我唔排除佢係為想為香港做啲嘢嘅。咁但係冇一個祝福，又會唔會成事咧？咁樣即係有人仲喺度等上帝嘅啟示，甚至係啦。咁所以我哋就係想摸一摸咧，到底佢後邊嘅系統係邊邊啊？因為
老实讲，无论咩系统都好，总之我哋就系想支持六八九个系统输嘛。我好直接噶，我讲嘢。但又唔知系咪 overlap 咗，你黑白面都系佢咁先得人惊啊嘛。嗱，即系我唔会怀疑胡官有乜嘢即系阴谋，因为佢人太正路，你估佢唔到。咁问题就系你明白做政治操作嗰班友仔咧？就不會理會你的人是天使領魔鬼的嘛，他本身是為了目的而做這件事，因為你是工具來的，聽話嘛，不一定是聽話，要反過來推他出去可能有著數，就是說他可能亂衝亂撞，不打正著，為什麼呢？正如剛才我說，如果以他一個這麼正直、這麼中立、這麼四平八穩，好像楊說的，這麼好履歷，尤其是選舉會的經歷的話，如果他接個任務是重啟政改咧，喂，可能 sell 到嘅喎。咁如果你背後個系統就係希望佢 sell 到政改，喂，咁佢將對上次嗰個方案又改幾多先？佢話要推翻八三一決定啫，但係八三一決定裏邊好多嘢噶嘛，嗱傳聞啊嚇，好多嘢噶嘛。咁你拎唔拎咗篩選嗰下嘢先？佢未必會接受公投嘅喎。between公投同篩選咧，啊中間有啲咩嘢咧？如果空檔可以好大，咁你明白上一次八三一之所以俾人噓到爆燈咧，係最係太絕啊嘛，咩都立曬啊嘛。咁你明白呢個討價還價嘅嘢就係、是，當你講到最絕嘅時候，任何即係退讓啊，任何減價，你都覺得黃恩浩蕩噶啦嘛。政治到最尾都係一種妥協。冇錯啦，嗱，冇話避免呢樣嘢嘅就，尤其是港豬，啊、哦，人哋肯退啦，你點解唔受咧？你乜咁可能過鬼咗？佢哋會唔會諗下？嗱，你嫁女嘅時候，你記住要咁諗，知唔知道啊？即係咧，你想開個六十八圍咧，跟住人哋話五圍啊嘅時候，咁、人哋都肯退啦，你接受啦，係嘛？你個女都養咗幾廿年，冇人要啦。人哋去得咁盡嘅時候，跟住退一步，你又覺得哇，黃恩浩呢啲啊真係有呢啲啊真係講。我哋嗰啲和理非非嘅泛民啊，最中意噶啦嘛，佢哋好怕激親共產黨嘅，唔知點解。第二，總之和平統一就好噶啦，好大中華家。啊有啦有，不如跟阿老 K 啦，人哋老 K 個主席都去北京同阿習握手啦，又，唉，咁就變咗就係話，你呢張牌打出嚟咧，所謂和氣生財嘅牌一打出嚟，你都港豬隨時會受嘅。咁所以變咗就係我唔會話睇下胡官本身係咪咁清流嘅一個人，又調翻轉喺成個棋局裏邊，喺個戰局裏邊。他原來打算做了什麼戰略定位先？後邊那班所謂發功那班又做王者啊，諸如此類，即係俾信心佢出嚟嗰啲咧，係可能壞人又好難判斷嘅，但肯定有佢嘅政治 agenda 噶嘛。你上得嚟問我，咁要攞票也好，要攞支持也好，咁你交啲咩出嚟先？唔會冇交換嘅，我支持你參選，咁啊你會做啲咩嘢咧？咁肯定有排講嘅嘢。就算你真係選到啦，真係重啟政改啦。嗱，23條都係牽涉到法律最敏感嘅問題。你政改俾你行民主嗰個選舉行前一步，你會唔會需要攞翻23條嚟交換？我上次都係咁討價還價，講咗好耐噶啦。其實當初嗰班泛民真係想受23條噶，個分別喺邊一度咧？就係話到咧23條嗰個討價還價嗰個交換空間係乜家伙啊嘛？如果唔係幾廿萬人上街，佢一早受咗噶啦，應該佢咩都受啦，高鐵佢又受，乜鬼都受。但凡俾豬頭骨同佢交換，佢就受噶啦，好過癮嘅。當初如果唔係葉劉去，如果唔係點會有成功爭取四個字咧？你以為係民主黨咁出面啊？咁上一次如果唔係掃把頭出嚟腳頭咁差的話咧，23條應該過鬼咗噶啦。所以亦都可能係因為咧，某啲勢力會覺得再揾一啲前行政官員形象強硬嗰啲再 sell 呢啲嘅法，未必得。試幾次都話係啦，揾個咩咧？揾個形象比較好嘅，公信力比較高嘅。个人个形象系正直好多嘅，咁可能啊仲 work 喎，系啊，香港人受噶，冇错啦。最紧要以嗰个结果决定你嗰个手段是否正确，即系呢个永都系咁做。所以你头先讲开胡官咁样，我觉得你就未必系佢主动去揾人话我想选，可能系佢出山，冇错，做王嘅人咧劝你出山啦。当年做过噶，当年啊，记唔记得阿徐四文？请三顾草劳式请呢个大法官杨铁良出身，哦系杨铁良嗰个都系有力挑战董建华噶，当时仲有两个法官，其实佢个声望系高过董建华，不过又嗰句佢冇政治能量，大佬冇握手，咁插咗一镬应该醒噶啦嘛啲人。
咁啊，徐四文系代表乜嘢嘢嘅？大家心照啦，系咯。咁所以变咗今次胡官到底系边个即系高人帅佢出山嘅，都值得研究。边个高人揾佢？嗯，呢个都系即到底系有人去三顾草庐啊，说服佢出山啦、啊，定系佢自己坐下发觉好 Q 闷啊？我不如揾啲嘢做下啊，我就揾最恶顶嗰份工嚟做。即系 regardless 咧，都一定后边有一条血脉嘅。系、嗯、啦，而呢条血脉咧就系红色噶啦。咁所以点解就今晚我呢个节目有少少惊，我哋随时就俾人灭口啊？乜家伙？你有少少即系送章俾对家，你听日记者招待会打算问咩问题先？如果大家依然好似嗰啲一嚿反泛民咁，净系问政纲啲话，你咪抵捻死啊！话你知，一早死好晒啦嘛，嗰个结果嚟噶，大佬啊，唔系原因啊，我哋问原因啊 ，OK？ 咁所以就话嗰个成个部署、那个战局、嗰个战略部署乜家伙，后边有啲乜嘢战略资源撑出嚟，呢啲先系我哋研究重点，你明啊？咁正如啱啱就系 sideline 吓，就少少 side check 咗，正如啱有人爆咗出嚟。點解話六八九一定要煮死阿游主任啊嘛？就係因為佢報案而令到嗰個網台主持嘅買人戒票嗰啲俾人釘咗啦嘛！今日真係拉去坐監啊嘛，話賄選啊嘛。OK， 咁即係成個網絡俾人起鬼曬。喺咁嘅情況底下，咁梗係啊要佢死噶啦。咁所以變咗就點解話你如果睇緊同樣照鏡呢下嘢咧，就大家以後唔好咁傻。真係好天真嗰啲小學雞選班長咁，淨係問政綱係乜家科啊？咁你好傻呢樣嘢嚟嘅，係成個選舉工程後邊代表嘅乜家科呢先緊要。個選舉工程咧，今日已經見到佢選舉工程背後嘅發功啦。嗱、嗯，響乜嘢時候慢慢公布滲啲料出嚟、嗯？到今日記者去到即係不斷報住阿胡官啦、嗯，問佢點啊？阿胡官咧好。答嘅就，哎呀，我而家要去搭地鐵啦！聽朝搭地鐵啊，叫做一個大法官係咪一定要搭地鐵咧？揸車啦，起碼都特登講話搭地鐵咧，拉近同市民嘅距離啦，就冇咁離地。係啦，嗱，聽日嗰個。嗰、那個亦都聽日佢嗰個記者會嘅地點咧、嗯，都唔係啲咩高級寫字樓啊嗰啲嚇，唔係全海景嘅，唔係都係啲百零人嘅一個嚇一間房咁樣。即系咧，唔會做到一個好靚、好高大嘅形象啊，咁樣啊，盡量一下子要同你拉翻近民眾啊，拉翻近啲個距離。因為法官咧，比一般市民講大法官喎，係坐喺台上，仲要戴住個假髮，高高在上咁樣啦。即係我哋對你係尊重，但係始終係有一個距離感喺度。而家咧，佢嘅選舉工程咧。已經係開始，背後係有天文教你應該點樣點樣點樣，完全睇到呢啲細眉細眼嘅嘢係感覺到，成天人喐發緊功噶啦已經。所以咧，頭先蕭公子講得好啱嘅一點咧，就係、是、咧，你選特首唔能夠睇政綱，因為特首唔係一個個人。冇錯，係啦，因為特首佢代表佢係一個組織、一個系統，同埋頭先講嘅一個。脈絡啊，背後唔同嘅政治勢力，冇、嗯、錯，係全部彈曬票嘅。港人港地，冇點你嘅，係嘛？有港人港地，咪揾咗話嗰位姓馮嘅出嚟幫佢搞個網絡叫港人港地，有啊有搞到啊，有同埋都賣有賣到樓盤啦，終於做咗成五年之後就嚟落選嘅時候出咗個樓盤，然後賣個港人俾唔起嘅價錢，二萬幾十蚊尺啫嘛，啫嘛，係咯，哇，冇話保證一定要你買得起啊！啊！即系强积金对冲啊，诸如此类，有咩对兑现果？冇标准工时啊，嗰啲咪有冇兑现果？冇，完全乜都冇，完全弹晒票。咁所以变咗就系讲政纲，死系坐喺度傻。我系了解到底呢班系乜嘢人马，部署紧啲乜能量何来，资源何来，打算攞咩据点？攞咗之後，佢打算做乜鬼？但唔係政綱啊！即係正如我哋頭先阿楊話齋，又唔可以陰謀論啊！諸如此類，佢會唔會真係會搞翻個重啟政改個討論？會唔會搞廿三條立法啊？反分裂國家法呢啲咧，嗱要留意啦。喂，但值得提一樣嘢啦，我覺得咧，法官佢形象上邊咧、嗯，除咗咧，我覺得啊嚇，就係佢咁耐以嚟咧，學你話齋選管會又做得好啦，係、嘛？咁咧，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加分嘅，我覺得係中共嘅立場，就係、咧，你知道六八九講咗咁多年嘅依法治港啊，四個字依法治港啊，即係唔係 A 法唔係 B 法。系依啲系依法，依法系啦，冇错啦。咁佢讲咁耐嘅依法治港，治到咁春样嘅时候咧，你揾一个真系熟悉法律嘅人
去取代佢嘅依法治港，修正翻条路咧？咁我覺得咧，喺市民心目中係加到分嘅喎，形象分啫噃，冇錯係形象分啦。喂，除咗形象分之外，又冇乜嘢可以講啦。何你話真係講政，即係講呢個政綱嘅蚊糞㗎嘛？有時呢啲港豬，你信啊乜都得㗎，你陰公信者得。同埋你港豬會唔會真係睇政綱咧？都梗係唔會，純粹講感覺㗎啫喎。選立法會議員應該喺政綱嘅時候就問啲港豬，佢分唔出 A、B、C 定 E 㗎，陰公。所以講嚟無謂。咁所以阿女王聽朝都可以啊，去插嘴喎，搏咪喎，誒胡官，快啲答我問題。傻豬嚟噶，我哋啲代表咩啫？唉，真係。我哋代表自己。你知唔知網上嘅媒體咧，係唔被承認為媒體噶嘛？係咩？所以嗰陣時我又要講一次司馬文，我又要講一次司馬文啦。OK， 認為依一個被認定係傳統媒體嘅。咁樣能夠得到同樣地位，即係話唔好拒之門外啊，唔俾你入啊，唔接受你訪問啊，咁樣樣。咁只不過係現有嗰啲所謂法例有問題畸形啫。係啊，所以咪好多大台啊，或者好多嘅記招，佢就係唔請網媒咯。係啊，佢唔請網媒啫嘛，咁佢請其他媒體，咁啲大台咁請你又做乜鬼咧？佢都係報錯料俾你㗎啦，你想佢報錯料，你唔請佢嚟都得㗎。同埋因為佢其實就盡量將個傳統媒體維持佢嘅嗰個力量，網媒盡量繼續將佢邊緣化出去，唔俾佢成為一個正唔承認嗰個正統嘅媒體。咁你傳統媒體已經大部分歸邊收埋咗㗎啦嘛。因為自己揾嚟傻咯，而家有幾人真係仲睇傳統媒體㗎？所以佢就係佢即係直情係傻啦。佢以為靠傳統媒體就幫佢發咗聲，咁佢控制咗傳統媒體咧，咁啊嚇我讲乜嘢做乜嘢咧，啊都唔会有人反对啦，啊灭声啦，乜乜乜，即系傻噶，即系啲恐龙型嘅自己够大只啊，得咁讲就系咯。但系真系有好多人净系喺传统媒体噶嘛，有好多嘅，有呢个唔好多嘅，我哋唔系啫，但系好多都有。我见过好多嗰啲上咗年纪嘅五六十岁啦，我日日都睇几份报纸噶，咁样啊，咁啊一大堆讲一大堆嘢，所以我哋就啊星岛啦、东方啦、占中啊犯法噶，系啊，我都睇好多報紙寫論㗎，拜住條街啊嘛，文匯大公係嘛，即係幾有公信力先得㗎，係咯。咁啊，我嗰日喺茶餐廳都聽到咧，即係新聞嗰陣時大台新聞啦，茶餐廳咁就報依個兩位清正嘅議員嘅時候咧，咁啲茶餐廳嘅職員啊，啲阿姐啊，抵死啦嚇，搞三搞四嚇，抵你冇得做啊咁樣係嘛？咁啊就阿姐啊。妒忌尤慧晶啊，聽清楚，係口音唔正嘅，啱啱嚟咗香港冇耐嘅，咁我又唔怪佢嘅，因為點解咧？就係佢喺上面睇開嗰啲嚇，即係中國式嘅開會咧，係冇議政噶嘛，係同埋咁樣，唔係咁樣打，係咁樣嗱，遞起隻手先啦，嗱呢啲咁樣嘅，冇聲完全咬住個角度，佢唔十肩㗎，真係攞命嘅呢種拍手法。所以他哋是看慣了的 ，OK， 我明白的，我明白的，所以不怪他係咯。但係啊，關於和諧啊嘛，和諧一最緊要的啦，咩都假的係咪先？咁啊，胡姑，我哋講住咁多先啦，因為聽日先會有更多的更新。問題大家記得問啲適當的問題啦嚇，冇問啲咁豬。或者都講埋呢位姓曾的呢個薯片叔叔啊，係嘛？橫掂都係已經講開，同埋有傳聞，而且我相信未來咧個傳聞會越嚟越勁，越嚟越行嘅。佢應該一定要表個態，就係未來好短時間一定要表個態。咁我去馬定唔去馬？又係姓曾咁，曾都係要去馬，因為你越嚟越近啊嘛。表態咯，人哋都已經出埋計一樣嘢要表態咯。人哋準備入閘噶啦，沙圈好多人噶嘛，大佬而家真係沙塵滾滾噶嘛。咁佢哋每個人背後嘅勢力咧，就算你唔想表态，佢哋都要衡量埋自己嘅政治得失，几时谷你入去集位咧？啊，有时亦都唔到你话，我想几时入啊，几时入噶嘛，系咪？咁啊，但系咧，呢个胡须曾系咪真系外面传闻得咁好咧？嗱，我好有保留噶。嗱，当然佢近年嗰个形象啊，走去睇打拳啊，去捧曹星如，唉，跟住又写下网志，又好在地啊，等等。但大家。睇翻佢做財政司呢幾年咧，到底佢有冇好好運用香港嘅即係豐厚嘅儲備，去做翻好香港嘅一啲經濟，扶植翻一啲應該扶植嘅行業，定抑或純粹真係話叫做所謂派糖炒財路嗰啲
但求有功，唔系但求无过不求有功咧，我觉得佢系传统，即系稳稳阵阵嘅官僚咯。你要佢开创新局啊等等，就唔似系呢类人。仲有一样我永远记得嘅，2011年嘅时候，6000蚊嗰镬嘢，原本唔系每个户口派6000噶，系注资入去每个打工仔嘅强积金户口。你有命活到65岁咁长命咧？你先好去攞翻嗰6000蚊，到时几十年之后嗰6000蚊剩翻几多啊？仲有强积金，结果嗰镬咧，由民建联、工联会乜鬼都好，全部上街准备反佢台。起初咧都仲喺度话我唔会改变立场嘅，乜都唔会，一定唔改。最后咪死死地出嚟，唉，算啦，6000蚊每人户口派一派，直接注入去，直接塞入去。咁点解而家突然间话佢好似好好咧？就咪因为689太衰。Exactly 咯，当你见过更黑，你就会觉得嗰个都系灰色嚟。咁就好悲哀啦，即系一个一定要整个更加黑、更加衰嘅先映衬到佢好似好啲，跟住你我好接受嘅。所以我而家嚟明白，连梁粉松呢啲咁样样，你都话佢好，大家都怀念佢啦，都话话咗，甚至以前话阿董伯啊，都有人话佢好，哎，佢都系个好人啦，咁样相对论啊嘛，咁又唔关。喂，咁你而家系斗衰？系啊，it's all in relative sense。喂，唔系点啊？共产党治下，你有咩谂啊？你觉得吓、啊、有好人啊？唔通咁你港珠就唔好话诶，大家你系你只能够话嗱呢个冇咁衰咯，就唔好哎呀呢、這个好好咯，系嘛？又系港珠心态，只要冇呢个咁衰，只要唔系最衰，咁就即系好噶啦，系咪咁样啊？有脑嘅咪港珠咧嗱，所以我觉得底汤嘅呢啲应该有汤嘅，应该有阵时咧牵涉到巨大公众利益，尤其是系乜嘢人去坐呢啲位嘅时候咧，即系唔好咁容易就收货。嗯，系嘛？大家对呢一样嘢起码要求高翻少少。你就算你老板请个伙嘅10000多蚊，你都要都要求好高啊！而家唔系，但系个分别系咩？而家食30多万一个月。我知啊，样个分别系咩咧？系你请伙嘅，你有得拣啊嘛？屌，而家选特首系冇得拣啊嘛？有得拣，不过唔系我哋拣啊嘛？系咯，几时轮到我哋啫？系嘛？咁但系选委会都打镬金噶嘛？好事嚟噶。咁而家系越打得越嚟。嗱，应该就嗱，咁所以点解成日话你嗰个作战就立体少少，即系你唔好净系睇单线咯，因为呢度牵动咗另外一个。战线噶嘛，就选委嘅战线啊嘛，正正就系因为阿六八九咁吸弹药咧，即系个个都向佢发火。基本上选委嗰边咧就已经系如临大敌噶啦，即系风雨飘摇。有好多以前唔系咁热心参与选委嘅专业人士咧，都群起啊去进攻呢个选委会。咁而今次立法会嘅前哨战咧就。擺到明，姚松炎就連呢個梁振英嘅老巢都起埋噶啦，抵死！咁所以變咗就係選委會咧，係另一個更加高風險嘅地區嚟噶。嗰個最後防線咁滯噶啦，大佬。靠佢過關咯，大佬，即係買飛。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如果胡官又好，邊個出嚟都好啦，其實個特首候選人係會同選委會個選情互動噶。即係話，到底你會唔會爭取入選委會選邊個咧？起碼有個版俾你睇先啦，就唔會話我霸佔咗個選委會，由選委會裏邊嗰班友，由佢哋做王者，話邊個出嚟選？明唔明啊？嗰個先機好緊要。個 dynamic 唔同咗，即係話你落棋嗰下嘢玩個即係圍棋，你知啊，嗰下一落咗嗰個咁嘅位，制動權喺你手噶啦嘛，係牽一發動全身嘅。咁所以變咗就大家唔好睇得咁單線思維。哦，總之掟咗689就 OK， 唔咁簡單㗎。因為牽涉到好多嘢，正如阿楊都識分析啦，即係到底大家背後嗰個 agenda 乜家伙先，然之後女王都留意到啦，就乜嘢嘅政治能量俾力量佢搞出嚟先，好多嘢影響到噶，而大家睇埋選委會樣嘢都係互為影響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聽日發問題翻大帝唔該啦，即係我話知你大台定網台定還是專業人士去問先算啦，就唔好放過呢啲嘢，因為整體佈局都要考慮嘅。因為今次嘅選委會決定咗，因為你唔改個選委制度啊嘛，即係個選委會裏面嘅人都決定咗今次邊個做到特首噶咯喎，係你冇得做大戲咯陰公，你唔能夠急跑過場噶喎。咁先前啊689就口輕輕就好似忍唔住笑咁講，我一定攞到600多票，你記唔記得啊？佢講嗰啲嘢啊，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其實佢都有摸底噶嘛，佢唔係冇摸底噶嘛。咁問題係你幾時出另外一個人去做個被
比較咧嗱，有考同埋係平衡作用啦，喺呢個時候係啦，即係當然就喂你其實你過六百就已經係咁嘅啦喎，係啊，咁所以咪就係一個分水嶺，就係呢個位咯，就係話我點樣樣喺裡面今次嗱，如老實講，如果有胡官啦，有兩位曾生咧，姓梁嘅，我唔想再見到姓梁嘅特首啦 ，OK， 一太過 traumatizing experience 啊 ，OK， 即係梁粉蟲又好，梁叉叉梁乜都好啦，我唔想再見到另外一個姓梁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講胡官加即係個曾玉成同埋呢個曾俊華嘅話咧，其實都叫做幾 high caliber 嘅喎。相對係啦，相對 high caliber 係啦，相對係啦。咁其實而家中央咧係咪都會明白咧？香港已經咧即係去到一個咧，即係臨界點啊！嚇，即係我哋點講咧？你一個講法咪一個暴力邊緣嘅，但個暴力邊緣唔係淨係話全民準備上街掟磚同埋反離台咁簡單，係去到依、這個即係、就是、議會裡面，而家我覺得已經係去到個爆波位㗎啦，即係嗱。即係講咗咁耐嘅台灣式議會暴力，而家咪發生了？嘥氣啦！而家終於發生，而家先係真噶嘛？唔該，係啦。咁但係而家個發生咧，就係阿蕭公子上個禮拜講得好好啦。我而家轉話題啦嚇，就係、是、咧、以戰論戰，依兩條僆仔咧，先係大殺傷力武器啊嘛，係咪？即係 weapon of mass destruction 啊嘛。其實我覺得好戇居，即係我哋上個禮拜掛住講支那，因為有聽眾要求我哋講支那啦，係嘛？咁、但係咧，當有啲人又話睇 Facebook 唔係 Facebook 啊 ，YouTube 嗰度留言就鏟我哋啦咁樣，但都唔緊要嘅，因為如果你有立場先聽嘅話咧，我只要唔符合你嘅立場，你就唔啱聽噶啦。But that's beyond the point。個 point 係咩咧？就係話其實點解你哋會 offended 咯？我覺得即係我依家喺度諗，我就話 what the hell seriously？ 即係我話而家無限發大、無限上綱上線咧，我話 why？ 即係我就覺得嚇。當然好明確地就係有一個姓梁嘅畜生為咗自己嘅連任咧不惜一切嚇，而家唔再係第一次咧，就係佢會陰謀論，就係策動唔同嘅事件咧 ，OK， 去轉移視線。當你依一個新嘅立法會形成嘅時候，咁大家泛民嗰邊咧，所謂非建制嗰邊咧，激進同埋依一個傳統泛民咧，都諗住啟動呢個 PNP 啊嘛，去查佢個 UGL 五千萬事件啊嘛，係咪？喂，咁而家咪又擱置咗咯 ？Action 佢唔係真係擱置，但係係因為但係開唔到會啊，大佬，你明唔明啊？係啦，因為開唔到會，咁大家將個拉布行為就由呢個建制派做咗，冇錯啦，就唔使泛民去做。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因為泛民係冇效噶嘛，冇諗啊，係咁，所以建制派先有效啦，拉布呢下嘢。係啦，你見到好似今日咁樣樣啦，就十個左右啦嘅泛民個別人士啦，加埋公民黨啦所以我比較喜歡公民黨在傳統的泛民政黨裡面就是有護送呢那兩位僆仔僆妹進去毛孟靜仲攬住游蕙禎的人是啦咁喂你話傳統泛民廢我不嬲都覺得是老實講咁但是這一次就真的需要統一戰線你現在這個時候你分開呢咁佢兩個入唔到你再重選的話OK 嗱除非你哋夠將所有泛民同我集體辭職OK 重新启动过，否则嘅话咧，你呢两个议席冇咗，你觉得会落边个袋度？好简单。第二样嘢，而家件事搞到咁样样咧，边个系最大得益者？成个视线一模糊咗之后，又去翻边个度一个着数？其实你唔好谂咧，边个系人，边个系鬼先啦。我觉得系好嘥时间，而我觉得更加白痴嘅就系咧，好多人就话咁佢唔啱啊嘛。吓、啊，佢话支那，佢咁样闹唔啱啊嘛！我都想问一句，即系我望住而家望紧嘅人 ，YouTube 会睇嘅人，乜如果人哋闹人蝗虫，你会记得，你会觉得好 offended 嘅咩？你会觉得好被冒犯嘅咩？死大陆呢啊咁样样，死撑啦咁样，我系咪死大陆人咁样？你会觉得好关你事咩？佢闹紧嘅系中华人民共和国、啊。我唔係今日有個阿婆出嚟澄清咗呢樣嘢，中華民國，中華民國，中華民國先啱。我就即係的而且確同日本打嗰個叫中華民國。所以我亦都完全明白點解佢哋唔關中國事。佢老話搞清楚，差佬講嘅係啦，佢哋聲稱呢一萬人示威完愛國示威之後咧，咁多五星紅旗又抌到周圍都係，原來佢哋係撐中華民國嘅。原來漢賊不兩立嘅嗰類嚟嘅喎。冇錯。
咁就搞清楚辱华系咩意思，系中华民国啊 ？OK， 系即系侮辱咗中华民国。系啊，因为而家嘅行为咁冇礼义廉，系的而且确系侮辱咗中华民国。确系唔啱嘅，不过咁又关香港差事咩？咪就系咯。我哋效忠对象中华人民共和国嚟噶。喂，如果你少嗱我个代表我自己，记住我代表我自己啊，呢个个人意见节目 ，OK， 出翻嗰个 disclaimer 先。有字幕打系啦。如果你而家话咩诶，你侮辱中华民国，我 offended 噶，因为我妈系中华民国人啊嘛，系嘛，我细个都住台湾噶嘛，系嘛，但系我唔明白你话呢个黐拿咁样关我咩事，我真系唔觉得关我事。呢个台湾人示威先啱。我想问你，你平时食饭你猫喺度噶咩？你攰的时候或者你细路急的时候，你 会叫他随地大小便咯，系嘛？啊，就地屙啊，咁样唔会噶嘛？咁咪系咯，关你咩事咯？人哋闹支那，其实唔关你事噶，因为你一国两制之下，其实你而家系香港噶嘛，啱唔啱啊？同埋你唔好唔记得呢班僆仔，呢两条友其实佢背后系边个？背后系梁天琦啊嘛，啱唔啱啊？梁天琦冇得选啊嘛，冇得选，而佢又迟咗一步，俾咗呢两条友入去啊嘛，所以根本一路成件事系建制同埋选举主任行错咗步棋，而家佢见到一个机会，系唔系呢两条僆仔僆妹柒咗？我觉得系嘅，我并唔认为佢哋两个系鬼，我唔认为系，因为个代价太大，个代价系佢哋无论收几多少钱都弥补唔翻嘅。我不认为他们是鬼，但我认为的而且确是被689借着这次机会被自己转移了视线，大家就觉得他辱华啦，什么反辱华反不知乜春大联盟那些又整了一个，是不是？跟住大家又说要 DQ 他们两个啊，这样喂 DQ 你两个紧要一点，还是下一届特首是哪个紧要一点？其实重点是下一届特首嘛，定是那个 UGL 5000万咁所以過癮在有少少係兩樣嘢關聯，點解唔係完全掹得開第二個話題啊？嚇，咁所以胡官參選嘅時間係咪好夾咧？咁所以你係要圍咁多鬼嚟通街嚟鬼，總一直喺坐緊啊！啱啱你講佢，你話你唔係完全認同佢兩位嘅做法係拆咗，係即係我又諗翻起我哋九月七號響。讲嗰个选战，成个节目讲选战后结果分析嗰阵时咧，临尾记唔记得？但系我哋三位曾经讲过，好尊重嗰啲年轻一代咧，能够入到立法会，系嘛？佢好尊重佢，亦都好敬佩佢。但系我哋强调咗一样嘢，就系你要记得，而家你入到议会，你面对嘅咧，唔系响街上面啲差佬，而系另一个政治势力啊。是另一个 level 完全不同，是跟你已经是斗血腥风血雨斗争了接近一百年、到现在斗争思维都是还是那种的、那就已经不是另一种玩法、那他们可能就真的未能够感觉到那种政治凶险是怎样玩法。我现在感觉紧，现在是感觉紧，即是还是觉得一种即是能够攞到山卑、能够、我喜欢怎样怎样表现，但完全是没有策略的。即系到而家，我记得。但你觉唔觉得系错有错着先？即系错有错着 ，as in 就系话佢为咗要摆一个姿态出嚟，而呢一个姿态居然就系六八九所讲嘅一石激起千重浪。有啲嘢又不因人嘅主观意愿而改变嘅，我成日都讲呢样嘢，即系除咗以战论战之外，成日偷头闪都讲呢样。其实你净系谂下，调翻转头谂先算。如果唔系呢两个僆仔爆咁大镬，是不是六八九就不喐手不找其他东西先？是不一定的嘛。你如果说看回最新的修改那个那个诉状先算那个状子就要求法庭不是只是 DQ 两个议员嘛。刘小麗 是要求法庭 DQ 三个议员嘛。明明啊，那刘小麗又犯了什么大错先？读得太慢了。读得太慢了，明白吗？他没有辱华，他没有讲粗口。变了，其实他看清了整件事。就正如有樣冇講錯，人哋係鬥爭思維嚟處理的話咧，冇嘢都會整嘢出嚟噶啦，明唔明啊？即係就算任何嘢冇事發生啊，插裝架禍都整件嘢出嚟噶啦。即係等於當年喺火燒國會一樣啫嘛。我使鬼你真係去放火啊？總之放咗火入你數就得噶啦。咁所以
嗰班阿毛咧，一樣係拿啲咁嘅愛國旗出嚟咧，一樣撐你嘅喎，咁簡單啫嘛。咁所以其實阿女王講嗰樣嘢咧，就話係咪唔打正仗啫？我覺得呢都係諗多咗啊。係 ，OK， 即係的而且確形勢就佢等住要喐手，不論邊個佢都喐手噶啦。你阿姚松儀唔做嘢，佢都喐你手一樣嘅啫。就算朱海迪唔做嘢，佢都會喐你手噶啦。唔係，我覺得佢柒嘅地方就係咧，其實你真係可以選入去先慢慢玩嘅，即係依一個係兩種唔同玩法咯。係啦，兩個唔同玩法。真係你入咗去，你嗰四年裡面咧，你慢慢啦，大佬，你明唔明啊？但呢個同我當初我哋講一樣，exactly， 你有排玩一樣㗎。你做咗呢個動作出嚟，你最中意玩潛伏啊嘛？係啦，你大把位你有個限制地位喺度玩，成日玩夜玩冇人攞得你。但係而家最戇鳩嘅地方就係咧，隨時冇得玩。喂，立法會議員連佢翻工你都唔撚阻得嘅。而家你班建制可以因為我唔撚中意佢哋咧，簡單啲講，我唔撚中意啦。我就唔俾佢哋宣誓，跟住咧個主席又可以因為咧壓力，今日的我推翻昨日的我，跟住未完喎嚇，特首同埋佢只佢個外犬，OK， 又可以因為冇侮辱只狗啊，係對唔住，係真係冇侮辱呢種生物，我好中意嘅，因為其實係啦，跟住你走去咧逼呢個法官。做一個佢以為會有利於佢嘅裁決，跟住法官就坐喺度好傻啦，點咪禁制令一百撚黐嘅大佬？翻去瞓覺，翻去瞓啦你咁樣。咁啊，成件事到而家咧，班港豬就以為宣唔到誓就冇事喎，其實唔係啊，大佬。有排玩啊！有排玩，因為點解咧？幾條線，第一。唔俾你宣誓，你一路唔宣嗱，對唔住，我可能講錯，我都唔係好肯定，但係我係咁諗啫。Please correct me if I'm wrong，OK？、Mm-hmm. Okay? 好啦，如果而家十一月三號個官真係上庭啦，都要到時出咗個裁決啦。屌你估到㗎啦，係嘛？唔係你出乜都死啊！你明唔明啊？你出話係佢有權咧嚇、啊，對家咧就上訴，係啊，上訴到咩位啊？嚇、啊、終審庭啊？咁點啊？玩幾年啊？咁呢幾年即係四年先一屆㗎咯喎，大佬。咁咪所謂人大釋法咯。系啦，咁呢几年里面咁点啊？我当人大唔释法先啦，因为有啲声音话唔会释法啊嘛。相信香港嘅法律制度会搞得点啊嘛。咁好啦，咁呢几年里面你不断咁样上诉，中间开嗰啲会计唔计先？冇得计噶，冇得计噶啦，系啦。咁即系我冇理解错啦。OK， 咁点咧？总之你个法官判乜春出嚟咧，都系会有人上诉嘅。應該就係話咁，所以點解胡官出嚟嘅時機咁過癮就咁解咯？因為你睇翻基本法裏面個憲制安排，如果你個立法會真係咁啊攬炒的話咧，你係得一樣嘢可以做嘅啫嘛，就喺個任期之內解散你立法會一次重選咯。咁 effective 你都係重選噶啦。咁所以你係即係唔打正仗，唔打咁着定點都攬炒咗呢兩個位。咁你落嗰兩個位要重選啦。咁你一係你成扎泛民。集體請辭，全港重選啦。咁其實你都唔好唔記得新界東都上訴緊噶嘛。係係係啊！新界東梁天琦，梁天琦都隨時重選過嘅大佬。咁所以基本上嗰成個機制就係逼到你要解散立法會重選啫嘛。你諗下一樣嘢嘅啫。你諗下，即係除咗六八九之外其他做官啲你都傻嘅咩？因為香港係一隻會生金蛋嘅鵝嚟噶嘛。而最重要嘅咧，就千祈唔好俾啲評級機構 downgrade 你啊嘛，講咗噶啦 ，down 咗啦 ，down 咗噶啦，而家 down 多鑊噶啦，隨時，即係話如果你嗰個政府嗰個立法議會係癱瘓咗嘅，你即時港元擠提都得啊。咁所以如果話嗰班商家真係玩鬥大嘅啫，你夠膽玩流會玩到熱，玩到成個會期冚唪唥謝曬啦！唔好以為政治事件咁簡單，尤其是商界唔好咁白痴。咁、你建制嗰班友個個都好多港元存款嘅喎，照計。係啊，係啊，長毛嗰啲反而就唔會有咩。傻豬美金存款仲多。係、有好多外國㗎啦，唔睇你咧。問題就係對於成個營商環境損害好鬼死大，而佢哋冇可能唔察覺呢樣嘢，就係、你。嗰、那個立法議會一攤換咗 certified dead， 你又唔重選的話咧，你即時隨時俾人 downgrade 㗎，咁、就唔該你即係香港啲銀行準備定多啲現金俾人嚟擠提啦，唔該。唉，好彩我啲錢唔擺現金啫，啊，同埋好彩我冇錢啫，唉真係。嗱，我但係會加息啊嘛，你欠債你一樣撲街㗎。嗱，我回應下聽眾先，等大家知道我哋依個節目係真係做 live 嘅。咁咧就有個 who ha ho 就話窒到聽唔到，麻煩你 refresh 一次、就可能會好啲嘅。OK， 咁同埋第二啲人聽唔聽到咧，俾啲反應我哋。咁另外聽到佢哋應該 OK 咯，我見到有反應啦，係嘛？咁啊，貓貓咧，我哋飲緊乜嘢嘢咧？我哋飲緊呢個係阿女王親手沖出嚟嘅新嘅，即係研磨出嚟嘅茶葉。對唔住，依、這個我想講兩句，因為依部。
其實好戇居，對唔住，好無聊題外話啦，就喺日本托佢翻嚟嘅呢部機。哦咁咧、重到唔恨啦，又蝦日喎、啊、你點啊？蝦日喂，愛國愛港嗰位民建聯副主席，直情用七萬幾蚊練劍道日本劍。當年你唔好唔記得日本皇軍係用呢種武術嚟到斬中國人嘅人頭噶噃。冇錯啦，啊仲有，咦有個姓李嘅，又好似民建聯嗰啲啦。啊，民建聯主席，哎呀，話有日本女性嘅温柔啦，著和服，好靚噶，著起上嚟都。唔係嘛，同我比。我有两套和服买咗翻嚟。咁人哋中意着和服系有理由嘅，时代运符多啲。我哋啲官都中意去睇呢个咩叫咩枫叶啊？哦，哦哦系啦，风头火势嘅时候去日本啊，风头火势讲 TSA 嘅时候就去日本避。系啊系啊系啊。哇。OK， 跟住系啦，咁我讲翻部机喎。系啊，呢部机咧。好嘢嚟啊！你唔够崇日啊，唔够佢哋。我下次做和服，系。真係啊！我啲中華民國嘅子女，梗係著和服噶啦，係咪？我媽有日文名噶，我媽識日文噶，不過而家讀到我嗨嗨啫嘛，即係讀到我咧。你知唔知我而家加碼？日文冇得遺傳。對唔住，我講廢話，而家俾幾分鐘廢話，我因為太繼續蝦日，我正經咗太耐啦。繼續蝦日，因為我而家每日其實上緊三個幾鐘頭嘅 ，OK。但係咧，我係日文啊，仲要係日文，但我太 far behind 咧。我成隔離嗰個八婆咧串我嚇，你仲未識五十音啊？咁你點上堂啊？咁樣，跟住我心諗屌你咩？我想嘅咩？阿姐好撚忙，有冇讀錯班啊？佢佢讀過個，咁佢都要走去讀錯班。不過 anyway 啦，我而家咧再揾先生一個日本嘅太太，就私下幫我再補。咁我每日咧就讀五個鐘頭嘅日文 ，OK， 係每日五個鐘。所以咧，有人話節目冇咁好聽。每日五個鐘，係唔係一個禮拜？係每日五個鐘。我寫個服字啊，真係。係因為我個人咧，好似六八九咁咁鬥氣嘅 ，OK。當你以為鬥志好頑強，我好頑強嘅。當你以為我會咧咁跟唔到嚇五十音你都唔識，你點上堂啊？咁樣嘅時候咧，哇！寫個福字，我就係想下次考試咧，哎呀，居然我高分過你，咁樣咯嚇，心底唔好嘅我係咁 ，OK。咁嗱，講翻呢部機咧，就係咧，哎呀，終於有人出咗部茶機，就係、是、擺茶葉落去咧，好似咖啡機咁樣，係啦，佢現磨啲茶葉，咁佢個香味咪會即刻。即係釋放出嚟。即日本人飲抹茶嗰只磨。係啦，但係抹茶就真係磨咗㗎啦。咁、但係譬如你綠茶啊、煎茶啊、玉露啊、芋泥咪 OK， 你鐵觀音補你都得㗎 OK。咁咧依一個就係 Earl Grey 啦。係啊，係啦，綠茶。係啦，咁係即刻磨，係本身係茶葉嚟嘅。佢、磨嘅時候咧，嗰、那個爆熱力咧就會將嗰個香味逼出嚟啦，跟住即刻沖咯。哦，正啊！我本來唔想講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唔因為我謝咗，唔好意思。唔係啊，我唔想誒鄰近地區。嗰個人咧發現有依部機嘅存在，佢又買咧，跟住掃曬啊嘛，即係以為自己節目好受歡迎咁咧，蓋咗掃噶啦，咁所謂啊，你擔心唔講，係啊，即係諗得太多，係咯，但係咧，直到我發覺淘寶已經買緊依部機，就屌講啦咁樣。冇分別啦，咁樣照講啦，咁樣係啦。我依個我依個咧就係抹茶即係淘寶比你更蝦日喎。好，依個係抹茶牛奶。是啦是啦冇錯港式的煉奶嚟。是啦。咁嗰個就係呢個 Earl Grey 加煉奶咁樣。咁死啦講咁遠我哋去咗邊啦。唔記得咗。Rewind, 係貓貓喺邊啦貓貓瞓緊一隻二隻瞓到豬仔咁樣。今晚佢哋瞓得好開心唔知點解。唔知點解。唔睬我哋喎。對我哋個話題冇興趣可能。唔係對我哋冇興趣應該係瞓鬼曬覺。跟住有一個 CLU Clue,跟住 YHRIS 嘅聽眾咧，就話《人民日報》支拿稱呼並不是問題，係咪笑話嚟嘅篇嘢？我未睇，對唔住。《人民日報》《人民日報》真係有篇咁嘅嘢，但係佢俾條 link 我哋喎。禮真嘅？禮真㗎。咁如果係咁，你哋香港嗰啲咩反辱華大聯盟唔該解散啦，即刻。應該講清楚，嗰阿婆冇錯咯，佢反中華民國啊嘛。我唔搞清楚，我唔反，唔關中華人民共和國事啊嘛。係咁，你《人民日報》咁講冇講錯，大佬。OK。跟住有個聽眾咧，又要招呼你啦 ，Richard Kwok 講呢啲冇意思，你咁叻，你又可以點？泛民使 Q 你 endorse 咩？你又係執圖傑世良口水尾？又有病嘅、啊、人。其實咧，依、這個節目咧。点讲都做紧评论嘅，咁我又觉得咧评论咧就冇独家嘅，即系嗰两条友吓可以咁谂嘅同时，我都可以咁谂噶嘛，啱唔啱啊？咁我唔认为我系执佢哋口水尾咯吓，同埋我唔使 endorse 泛民嘅，但系我有我中意嘅泛民代表同我唔中意嘅泛民代表咯。讲完啦，咁样，
系啦，咁啊，跟住仲有啲咩咧？我冇听佢哋节目好似。系啊，同埋啲人喂，系啊，讲多句，唔好 send 多，唔好 send 啲 link 嚟咧，叫我哋听下边个嘅评论咯。其实 I really don't care， 我只会听啲我中意听嘅人咯。OK， 讲完，嗯。我听个猫唱歌咯，开心啲。系啊，不过瞓咗可惜。系啊，真系好 sad 啊，大佬。佢瞓咗佢哋，彩可真系好惨。没什么了，哈日和服好贵的猫主持瞓咗系。猫主持瞓咗好惨。OK， 流畅啊得啦，多人都 OK 啦，我哋 clear 好清楚 ，great。OK， 你哋有啲乜嘢想？讲啊嘛，唔紧要，我哋自己自言自语嘅嘢，你唔制止我哋的话，系啊，我哋就走去讲今晚食咗啲乜嘢啊，咁样你知啦，我哋啲评论又话我哋跟人口水尾，系咪先？好 hurt 噶嘛，咁样样唯有冇意思嘅呢样嘢，讲第啲嘢咯。太阳底下无新事物，系咯，只有分你层层层嘅啫嘛，系咯系咯系咯。嗱，不过讲翻头先啊，以战论战嗰样嘢啦，策略上咧，佢哋其实真系要学下。伟光正的党咯，难噶大佬，嗱学少少啦，嗱小朋友嗱，你谂下1946年嘅时候，重庆谈判，毛泽东喺蒋介石面前讲咩啊？举起酒杯，蒋委员长万岁。仲有我加多句得唔得啊？我加多句啊，就系佢扶住呢个蒋庆龄啦。蒋宋美龄，蒋宋美龄定咩？宋庆龄啊，宋庆龄上台嘅时候咧，系国母先请噶，即系中华民国国母啦，系嘛？唔系孙中山夫人，系咯，国话明国父，国母梗系中华民国国父啦，唔会中华人民共和国国父。咁所以其实咧，你中共嗰种斗争方式就系我唔理道德光环，亦唔需要任何虚衔，亦唔需要同你争啖气。我攞咗实质嘅政治利益先至最重要。佢从来都一个战略指导就系夺权啊嘛。冇错，我以夺权同埋政权为目标，就唔需要你可能以泛民呢啲戆居嘅道德光环带咗咁多年，结果做到乜嘢咧？咁即系特别中意泛民就咁解啊嘛。系啦，咁而家你新嘅年轻人，而家有两个有问题，即系未必搞，未必入到去啊。咁嗰啲已经入咗去嗰啲咧，其实真系要吸取教训。唔好喺一啲无关痛痒嘅一啲口舌之争嗰度咧虚耗，真系谂下边啲实质上可以打得到嘅。你留翻啲蛋，系啊，啲蛋药留翻啲蛋药够噶啦，系啊，就真系要准，枪法练准啲。呢个好高难度要求咯，嗰班僆仔有冇可能学识啊？慢慢嚟。慢慢嚟，一路学一路个进步噶，冇可能学识你就冇得玩噶啦，真系。佢哋都系学习过程嘅。其实而家能够去到呢个地步，已经系好难得噶啦。咁另外一样嘢，杨都冇讲错噶，就点解佢咁中意泛民咧？因为泛民有另一种好过瘾嘅思维方式噶嘛。由呢一个司徒华年代一直带到而家噶嘛，就成话千祈唔好得罪共产党，得罪佢冇用，冇意思噶。你唔得罪佢都会起你尾注噶。搞清楚呢样嘢啊！咁所以变咗就你系唔？唔系会得罪共产党，对共产党嚟讲唔重要噶。咁所以你会发觉长毛孖叉嘅共产党几十年咧，话咧系完全唔会有事噶。原因就系话即把口点得罪共产党啫，你冇杀伤力就冇杀伤力噶啦嘛，明啊？咁所以变咗即系搞翻清楚呢样嘢。阿杨提醒大家个思维方式、判断方式就系人哋斗争思维嚟噶。OK， 咁所以你话怕得罪佢嘅，即系大佬，人哋唔会同你玩小气呢样嘢噶嘛，乘机嚟小气你就有嘅啫。即係人哋大方到咩程度呢？可以送走幾百萬平方公里嘅土地，啊、用契丹國嘅名義送俾羅剎國噶嘛？送俾越南都係咯。大佬送幾百南海十一段，點解變咗南海九段啊？乜幾鬼死大方啊？熟歷史嘅人最好講呢啲嘢。Exactly 就呢樣，咁所以就係怕得罪共產黨嗰啲白痴嘅諗法嚟嘅。共產黨只要睇你有冇能量嘅啫。系计呢样嘢，同埋睇下你有冇利用价值，系，同埋睇下起你未住赚得多啊，定还是扶你上位赚得多，就计呢啲嘅啫。或者几时起你未住，几时拱冧你落嚟，系啊，系，咁所以即系呢啲维心统一战线就系咁噶啦嘛，即系有嗰句，即系你识玩先算啦，因为班友仔咁，所以点解咁中意泛民就咁解咯？泛民也是建制的，咁即系嗱，靠泛民唔得啦，后生仔真系咧趁年轻。真系读多啲党史，系认识多啲佢斗争。读好书呢个好紧要，系唔系话叫你读死书啊？但系真系咧坐得呢个位嘅话咧，就一定要知道而家你面对嘅系乜嘢对手先。就算你乜都唔读，睇下《孙子兵法》都好啊，唔该，好薄黐黐嘅啫，大佬魏武著《孙子十三篇》，大佬唔该，唉，真系。
要使用脑嘅嘢咧，就同埋读咗又未必即刻有光环，除非你喺议会里面抛，就好似玩紧喺度，系呢个前王议员一样咧，咁就有分别。咁啊，前王议员咧今日咧就被判咗坐两个礼拜，袭击啊嘛，普通袭击，普通袭击罪咁样，系啦。咁我哋就为佢默哀，默哀啦，系咯，一下爆脑嘅。咁佢嘅门徒。嗰个门徒今日就玩跨栏喎，但系系玩得好靓仔啊！即系背月式，系同埋着住西装都可以跨到栏咁样。背月式埋位，系啦，跟住突然间冲我出去咁样，但系咁样你点可以推翻你自己嘅裁决咁样？嗯，系咯 ，OK。咁啊，大家冇乜 comment 系咪对于呢样嘢？冇乜 comment， 冇乜 comment。冇啊！今日议会里边基本上就系呢、這个，即、就、系、是、又闹剧一场咯。结果咪又系休会，即系外面亦都系、外面亦都系闹剧啦，系咪啊？即系又系挂住你。嗯，猫主持，你咪唔中上镜啊，猫猫。嗯，你哋继续讲嘢，唔好理我咯。即系议会内又系混乱，外面亦都系一以贯之，就系嗰班啊，一知唔知自己为乜嘢事？有啲阿婆仔咧就直情晕晕地噶，因为天气都几热，仲要企成个最过瘾就呢头话人倒转张国旗系叫辱华，即系话自己将国旗塞落垃圾桶。有啲唔系塞落垃圾桶，就咁撇喺垃圾桶隔篱，其实告得噶喎，食环署。咁我点解唔告咧？喂，喂，阿婆倒清水落去个水渠度，坑渠度。哦，系啊！食环署呢样真系入俾1,500佢顶佢，1,500罚票啊！冇，而家公司嗰间公司帮我俾咗，帮我都系俾咗。我知啊，但系都喂大佬啊！我想又要讲一次咧，希慎门口咧，扑佢个街，每次出电话就变紧咗华强北路咧，都唔止、啊。好捻兴噶，因为我每日都要经过嗰条咁嘅死人，一日经过几次咧，哇！啲人咧成咧好捻型，你知唔知啊？霸气捻啊，一个二个，啲阿姐又系擘大脚，啲阿叔又系擘大脚，跟住咧个个咧直成咧当咗自己屋企个厅咁样样噶，大佬，佢可以唔着衫，我相信佢真系会。如果冇差人拉嘅话，但系咧食环署又唔做嘢嘅喎食环署做唔做嘢咧？根据我自己嘅经验咧，佢就睇对手。系啦，佢睇就系方唔方便告。嗯，当然佢系觉得自己有法律根据，只要有少少佢觉得系法律依据嘅话咧，而又方便告咧，佢就告你嘅。嗱、嗯，多数咧就系揾啲婆仔啦，婆仔嗰度入手，鸡蛋仔啊，露宿者喺最冻嘅时候肥湿你啲，抌晒被铺啦，啊，抌咗你啲，以洗街为名，系、嘛？嗱，有啲明显阻街嘅，例如电信公司嗰啲二奶架一当当排到成个地铁站都系嘅。佢唔喐嘅，食环署啲企隔篱都唔喐嘅，或者嗰啲啊，呢个咩啊，炒 iPhone 嗰啲啊，直情喺啲大嗰啲电器连锁店嗰度抌到成地都系，都话华强啲纸盒系啦，佢唔会理嘅。上水水上水啲水货嗰啲，周围劈到周围都系，左到周围都系，佢亦都唔会理嘅。食环署等于咧邻近地区嘅嗰个叫做城管咯。嗯，你要冚家產，你惡過佢就得噶啦。系啦，咁點解食環署係喺咁多政府部門都係敬陪末席嘅咧？嗰啲民望，點解嗱？成日搞到成扎人圍住食環署，搞到有差佬入嚟。嗱，最勁咧就係今年年初一嗰鑊，點解掃呢、這個新蒸頭送掃呢個魚蛋、篤魚蛋同埋嗰啲咁嘅車嗰啲旺角車仔？結果就搞到周圍掟磚啊！差佬又俾人掟，又係食環署。執法嘅時候出事啦，係嘛？咁你啊，仍然係繼續係咁喎。唔係，依家食環署咧，佢有個咩噶嘛？即係如果大家唔知道的話，就係佢其實之前係有一單嘢嘅，就係佢掃咗依個深水埗咧，係咪汝州街啊？係啊，嗰度嘅街嗰、那個叫咩啊？好似夜市。桂林街夜市。桂林街夜市係。又係一中初一至中三初三嗰個時間。咁多年嚟都係，算啦，嗰幾日有你啦咁樣噶嘛。咁變咗係一個即係好似一個好民間嘅喜慶活動嘅一個習俗啦，已經變咗係啦。桂林街夜市啊，頂你啊！今年就係掃喎，咁因為潛伏咗，發生後邊件事咯。係咯，點知仲連屯門嗰度又係掃啦、桂林街又掃啦、旺角掃啦，結果咪出大鑊嘢咯。嗱、呢個就去翻上次蕭上個星期蕭公所講啦，就是、個管理意識啊。前線食環署咧都係被動，係成個管理意識出咗問題啊嘛！呢啲係影響市容啊嘛，佢就覺得係商場主義啊嘛！你擺街邊就影響商場嘅生意，影響商場嘅租金，影響大業主嘅利益，影響當區商場嗰啲所謂高檔住宅同埋
高档食肆啊，高档乜场所嗰啲影响商铺租金收入，系啦，所以佢就一定咁即系影响政府收入，嗯，影响你政府收入，影响大业主收入，咁啊唔该，你想帮衬督鱼蛋，你喺商场嗰度嗰啲交紧贵租嘅嗰班档口啦，嗯，呢个就系一样系零，一样系即系由公仆变家丁，咪就呢啲咯。或者公仆变实 Q 咪就呢啲咯，公仆变实 Q。喂，有人咧就问我哋，上唔知系上一集，我又揾唔翻佢边度留言嘅。不过，唉，我啲记性真系好啦。乜嘢讲？就系话咧，讲咗好多集香港政治，咁咧就想咧，萧公子咧讲一讲邻近地区咧嗰个疯狂炒卖楼市楼宇啊，系啦，嗰个楼市系即嗰啲咯，总之系金融经济话题，咁啊想你发挥多少少。边方面啊，大佬已经贬值贬到都谢晒。有一个讲起贬值咧，嗱，我有一嗱人仔贬值啊，嗱人仔贬值咧，嗱，我觉得有一样嘢。矛盾的论述的、嗯、早排人民币呢过去几年不是一路升的对港币、啊、跟着呢啲人说香港楼价升因为人民币升对港币跌、哦、所以呢啲人就来香港买平楼啦嗱而家就过瘾因为人民币跌所以更加多人民币呢就攞嚟香港嗰度炒楼。其实啱㗎喎咁样样。后者样样前者错。人又佢鬼又佢嘅系啦，咪人民币升咧，其实根本同香港楼市升啊冇直接拉更嘅呢样嘢。OK， 啲钱经香港入国内炒人民币，即系人民币啲资产。嗯，但系佢哋会保持个后路，随时撤退嚟香港啊嘛，连带关系嚟噶嘛。嗯，我都搞清楚呢样嘢，咁所以变咗当时嗰个所谓香港楼价升咧，系因为根本冇土地供应啊嘛。我唔关你系咪辣椒事噶嘛？阿梁振英冇做过嘢噶，唔该吓，佢就系即系摸底同埋减供应嘅啫。嗯，so far so good， 好成功。咁所以喺佢治下咧，呢個樓價就砰砰聲飆升嘅。佢講一套做一套，大家明咩事噶啦？啊，就費事講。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嗰個樓價升唔關人民幣升與跌嘅事噶。嗯，啊，搞清楚呢樣嘢係好多外資入中國投資做生意。嗯，一個 indirect cause 係如何？即係間接影響嘅乜家科咧？就是、中國經濟蓬勃，於是乎你股票都搏命炒噶啦嘛，唔係就係樓價升咁簡單噶嘛 ？OK。咁你記唔記得香港個股市有一半係中國股票嚟嘅？就咁簡單啫嘛。因為呢一方面嘅經濟融合的話，相關性太高啊。咁所以變咗中國個經濟上，你個經濟指標上，人民幣上的話咧，連帶香港嗰個金融估值都上咗嘅，成正比。喺今日情況底下，你咪個即係個教育效益乜加科咁就通脹啊，諸如此類引申出嚟咁解啫嘛。咁所以係一個 indirect cause， 非直接關係嚟嘅。但今次人民幣貶咧，反而個衝擊係仲大過你所謂間接令到港元資產升值呢下嘢，因為最近你都知道好多嗰啲嘅寫字樓成棟俾人買，就為咗呢樣嘢啫嘛。因為嗰啲北水啊。其实不是只扫香港的阴公你估只香港即是水浸咩全世界都澳洲被他买到落闸放狗咁样。你知唔知北海道买到呢是中国唔知第几多个省咁样。澳洲啱最近出现了一种新的现象就是中资财团想买起一个澳洲好出名的即是所谓农业的企业。但是那里因为第一占市场份额大第二个知名度比较高咁对他经济影响相当之大。结果当地那些豪门望族农业那班有一只合埋一齊夾粉，要去制止中資買呢樣嘢，即係競價啊嘛！我出高價過你，你唔好同我爭啦。咁即係啲咁嘅現象。咁所以其實全世界都受到相同嘅影響，就是、人民幣一貶值咧，啲中國裏面啲錢就搏命走出去買嘢保值啊嘛。明唔明啊？咁喺咁嘅情況底下炒興曬噶，咁所以啱。咁即係撲街啦！佢升我哋又遭殃，佢跌我哋又遭殃。問題係你嗰個 correlation， 即係你個關係嗰個。因果关系不是直线的大佬、嗯、所以变成就是说你见到不是我们的受害是直线的听我说一次我们的受害我們撲街是直线的是插水撲下去的 OK 想着讲清楚就是那个因果关系不是直线的所以做这些经济分析的话切忌肤浅虽然你看到的东西好像同步上落但不一定是相同原因的。切忌肤浅就没人听的喎，真的。那我不听的大佬可以我好辛苦的。就是讲经济分析一定要够肤浅。讲股票分析一定要够肤浅。直接讲 number 吧。啊直接讲 number 会升定会跌。升到什么位置要放那些呢买什么货好、啊、小弟公司那个股票。
我自从坐低咗之后升咗六倍，你中意就买啦。系啦，嗱，你投咦系咪同我个风水有关啊？讲啊，嗱呢个唔知。早知我唔要咩啦，我要酬金，我要股票啦，屌。OK， 有个 Chihou 啱话咧，系一阵间先，我啱想萧公讲开嗰个咧，嗱，讲经济嗰度，头先你话咧。因為中國人民幣貶值，好多資金就出咗去外面買資產。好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嚟啦，點解佢哋唔喺國內買中國嘅資產？都有，唔好誤會，樓價仲升緊。OK， 咁所以變咗國內其實一樣水浸嘅，佢都揾地方去。國內投資產品比較少啊，係炒到咩程度？啲錢啊谷到爆血管、爆鼻血咁滯噶啦，都話啦，連呢個金華火腿期貨都炒到爆燈嘅，保理期貨啊炒到爆燈，乜都可以炒嘅佢哋。咁所以其實中國裏邊咧，班有焗炒嘅，啲錢出唔到嚟啊嘛。咁所以變咗其中而家一個好過癮嗰、那個那個形勢咧，就係話忽然之間，其實如果你上海、北京啲銀行咧、已經落閘放狗，唔俾你兌換人民，即係唔俾你兌換外幣嘅，隨時有好多已經講緊噶啦。因為佢哋驚貶值啊嘛，唔係驚貶值啊，佢唔夠錢俾你。擠提啊！咁所以變咗就立法會開唔到會啊！擠提噶啦。咁所以其實佢嘅難處啊，你唔好怪佢啊，因為即係經濟運作嚟講啊，其實佢自己頭碰著黑到爆，黑到麥豆。咁其中一樣嘢就是、經濟咁好，點會黑咁麥豆啊？佢冚住唔話你知啫嘛，日日有人上街啦，已經連嗰啲解放軍啊，著曬軍服，坐中南海門口要討薪啊，大佬維權啊，唔止中南海啊，連南方都一路南方好多都係好多前解放軍嘅退役軍官。咁所以就係話佢冚得好辛苦，其中一樣最近期呢一兩年最鬼大鑊嘅乜家伙咧？一班人唔睇新聞好大件事，就係、是、嗰、那個有色金屬期貨，其中有一個好大交易所喺雲南爆鬼咗煲，就係佢居然原來嗰個交易量啦嚇，因為虛噶，唔怪即係嗰啲即係張紙上面話嘅交易咁解嘅啫。照計咧，你有咁多嘅存倉嘅貨，你先可以對沖噶嘛，大佬。即係上次好多次已經講過噶啦，就係你要做得到呢個期貨市場的話咧，你唔能夠开空头支票噶嘛，你一定要兑现噶嘛，到时到后你唔平仓唔找数嘅，就唔该交货俾我啦，就咁简单。期货市场啊嘛，有色金属嗰个期货市场炒到咩个地步咧？就系佢报出嚟或者仓里边嗰啲咁嘅有色金属啊，嗰啲咁嘅嗰啲稀土啊，系咪染色金属啊？唔系，系稀土，即系做电子产品啊，诸如此类嗰啲稀土咧，居然系全世界用量五年嘅总和。你有冇可能啊？大佬炒到咁嘅樣，結果咪平把聲爆煲咯，幾千億就唔見鬼咗噶啦！即係炒到七彩，以為自己成副身家好多錢嗰啲咧，根本就冇。原來紙上富貴，根本冇嗰樣嘢，係冇嗰樣嘢喺手嘅，根本冇嗰個貨喺倉裏邊。咁所以中國係根本不可能開放金融市場啊！就唔好睇住舊年佢嗰個乜家伙熔斷機制熔鬼咗自己嗰只。咁好明顯嘅，就係、是、因為根本佢不成熟，而且係嗰個虛嘅數字太大嘅。你咩醜嘅人最怕咩？照鏡，或者泥菩薩最怕落海就咁解咯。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佢經唔起啲風浪，經唔起衝擊。咁所以變咗而家咧，佢基本上冇得唔扁嘅啦，已經你撐無可撐，你印唔到銀紙啊，已經。因銀紙解決唔到問題，咁問題仲係好鬼死不平衡啊嘛！不平衡到咩地步咧？嗱，我哋香港人話買樓辛苦啫，你估唔到國你諗下國內班友買樓仲辛苦，仲辛苦，唔係喎，佢哋喪屍咁樣樣衝入去，衝入去一回事啊！就係話佢哋係要，因為佢限購令，因為好多城市未解除呢樣嘢，即係話係下禁禁制止你班人唔可以買多過一層樓噶嘛，你夫妻的話只可以買一層啊嘛，離婚啦，於是乎班離婚潮啦。離即係技術性離婚，即係假離婚，即係金融離婚。其實啲老公好恨噶，大佬個老公出嘅條橋，大佬升官發財死老婆啦，係恨到你啊！男人咁所以其實根本啲大城市有限購嚟嘅地方係排曬隊去搞離婚嘅，因為技術性離婚、金融離婚，即係出到呢個地步去買樓。好明顯唔係為住噶啦，好明顯唔係為住，可能為養貓嚇。好明顯唔係為住噶啦，你兩公婆仲要一人買一層樓，所為何事啊？大佬佢驚啲積蓄唔見曬，驚冇保值，又驚冇樓一族，即係其實佢哋個恐慌仲慘過你香港人。咁所以變咗就係話，中國嗰個宏觀形勢咧，你表面上睇好似好正。佢裏面自己係騰到發慌嘅根本，咁佢自己驚到鼻哥窿都冇肉，佢自己知咩事，咁所以變咗你冚得幾耐，撐得幾耐，咁所以點解大家會成日覺得一樣好死過癮嘅嘢，
一方面佢搏命宣扬自己即系富甲天下，天下无敌嗰只，你要几多援助？我派钱俾你，菲律宾嚟打个虾，四个虾佬我就搏命百亿掟俾你。高铁你冇钱，你千几我帮你起埋，除咗香港之外，唔知点解送翻钱俾佢。即系佢表面上讲到点风光先算啦。每次佢开亲会咧，就次次拍台拍凳，话经济改革一定要强硬推行，否则亡党亡国，话打个咁鬼死严重，你信咗边样？一样两样都唔好信。你成拣一样嚟信啦，佢惊亡党亡国嘅大佬，佢惊亡党亡国。唯一句真话就亡党亡国，就系呢样嘢。咁所以其实佢哋腾鸡就不得了嘅。OK， 咁所以政治还政治啦吓，佢斗争就不绝噶啦。问题因为正正就系呢样嘢，佢政治系渗透咗嘅经济每一个环节，你都走唔甩。你所有重要国民生计都喺啲权贵手上。嗯、你话经济改革，你同边个讨价还价？你讲清楚。咁所以佢里边政治斗争个层面同样照镜经济斗争咧，都系解决唔到噶，系顶死晒噶。咁所以点解就系话会唔会直接爆咧？未必，因为仲系指令性经济啦。佢话唔准爆，再错一回，试过啦。系债券到期唔俾你破产，是有噶，指日可待。嗱呢个唔敢爆，咁即系佢指令式经济的话咧，佢话唔准爆就唔准爆，唔准破产唔准破产，表面上做得到嘅，问题是乎呢个范围有几大？嗯，你到处都系火头，我唔知佢冚得几耐啊。咁所以变咗就系有人讲知爆，有人讲呢样，但系如何爆咧？其实大家系未讲得好准确系点样爆发嘅。而我上次都分析咗一样嘢啦，就系话你千祈唔好用一个中国嚟睇呢样嘢。中国里边个板块多到不得了，你睇翻就几年前已经分析咗呢样嘢噶啦。就是、天津大爆炸炸个乜嘢景象出嚟咧？就系、是、每个地方嘅诸侯咧，都自己有佢地方嘅组织能力，有自己嘅军队，有自己嘅保安，有自己嘅官员，系合约制嘅，唔系共产党干部嚟嘅。亦都即系话每个地方为咗自保咧，佢自己都培养紧自己地方势力。而中国历代以来都系同样一种爆炸方式，系就系割据分裂。冇錯，未必一定係話即係大打餐互相殘殺，唔一定咁樣嘅，唔一定農民起義。問題嗰個割據嘅形勢咧，一早已經存在。咁所以調翻轉頭又睇翻政治經濟分唔開嚟睇，點解啊習一上台就搏命劈人山頭啊？明啦嘛，同歷代君主中興都一樣樣噶，就一定要降服啲地方諸侯。佢先有安樂茶飯啊嘛！最大嘅威脅咁，所以變咗就係話睇資爆呢樣嘢咧，就真係唔好即係睇得咁簡單。哦，淨係通貨膨脹就會爆，淨係壞帳就會爆，唔係咁樣樣直接咁嚟爆發。而第二個情況咧就係話，即使佢作為爆啊，都未必一定外力令到佢爆噶，唔一定話要即係話美國兵來我大路嗰只，唔需要做呢樣嘢噶。佢裏邊自相殘殺嗰個肯定仲大嘅外敵，咁所以呢個亦都唔需要擔心佢唔會唔自相殘殺。反而就是说你哪个火头辣起哪个地方东南自保先呢，这个就是大问题了，这个才好好玩。所以为什么习上台就成日提醒警惕一句，就不要重蹈这个苏联解体的风险。明白吗？所以大家唔该唔好睇得咁简单呢样嘢，但就唔会好似大家即係有部分网民咁希望出现嗰形情况咗。哦，银行真係提逼不博唔散晒即散，冇呢样嘢 ,sorry, 唔係咁样嘅。OK, 唔係咁样。嗰啲係情绪带动嗰个主观意愿啦。如果要睇嘅呢，就真係要深入少少去分析。同埋有个观众呢，就又係直线思维啦，记住啊，人民币佢以为有对冲，唔係冇得对冲啊。對沖嗰個成本大過你貶值嘅風險嘅，搞清楚呢樣嘢。OK， 放出另外一樣最過癮嘅嘢咧，就香港有機會歷史上再創輝煌咧，就成為控制咗中國會唔會自爆嘅重要支點。好多人冇留意過呢樣嘢。支點就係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個境外流通人民幣咧，係大過曬全世界嘅總和嘅，亦都即係話人民幣能夠成為自由流通貨幣的話。呢、這個前提條件就有地方兑換，而兑換中心就唔好意思，唔一定係北京，係境外兑換中心，係香港兑換緊。咁、所以其實香港入某程度上咧維護住人民幣唔會即爆嘅。OK， 搞清楚呢樣嘢。咁所以點解就係話中央對香港越嚟越緊張㗎啦？嚇，唔講笑，即係成日驚香港失控㗎啦。就是、因為你個融合程度越大，你嗰個經濟關聯程度越高嘅時候，其實中國越嚟越靠香港，唔係香港靠中國。不是啲食水咁簡單啊，唔係啲食物咁簡單啊，唔係你嗰啲水貨咁簡單啊，係真係個經濟命脈靠香港。以前就係貿易啫，而家係你個
金融經濟啊，大佬，你仲刷商力大啊嘛 ！Kura Chan 留言聽蕭公講經濟好有營養，我哋拍一拍手好嘛咧、嗯欸？我哋發佢哋只貓貓就唔理我啦，我哋學佢哋拍，只貓貓就唔理我啦，佢瞓覺。OK， 但係咧，我個仔申請佢關心貓糧，我個仔申請我去廁所，其實佢幫佢媽講，佢幫佢媽講，唔好意思。好咧好咧，靚女 break 一 break 先，唔好意思啊，講呢個太悶。唔係啊，我唔悶嘅，但我要去廁所，我膀胱頂唔順。OK。勾住咗，勾住咗。唉，女王粗鲁过度啊，阴公。点？阿杨仲有咩要问？有咩讲？诶，继续讲头先嗰度啦。嗱，你讲紧嗰个投资工具啊嘛。系。为咗买楼都要搞到离婚，系嘛？系。其实即系话技术性离婚嚟啫。技术性啦，技术性又好，弄假成真又好，系咩都好。嗱，可能真系好多人乘机弄假，乘机故意弄假。装香嗱。其实都反映嘅，佢发展咗经济即三十几年啦。其实即系话佢令人民有信心嘅投资工具，其实系唔够啊。唔单止唔够啊，而系话系糖水滚糖鱼啊。你会发觉嗰班友真系好过瘾噶，啲国家领导人亲身示范晒噶啦。最好嘅投资系乜嘢啊？就系未来啊嘛。你点投资未来啊？移民咯。系咯，咁你十个着咗十个，全部都系家人移民晒外国，攞晒，仲要加速添喎，而家系啊，攞晒呢个已经外国嗰个咁嘅救生艇噶啦，我唔讲系咪居留权，攞晒救生艇噶啦，啲党政军领导全部攞晒噶，系啊，咁你讲乜鬼外国，即系讲乜鬼辱华啫，咁即系佢哋唔会理你，佢知咩事，即系口讲辱华，实在佢哋自己脚就最成熟，身体最诚实，系啊，口就最唔诚实，好多已经买咗保险，买咗对冲，嗯。咁啊，讲到保险呢系都系真嘅。问翻做保险嗰班友仔啊，吓，即系水浸猪笼咁样啦，即系国内班友买保险咪几亿几亿咁卖噶，都系对冲风险啫嘛。咁简单，香港港元资产嚟，总之佢将人民币先注册港元资产，佢好安全，咁心照咯。系咯，港元同美元挂钩噶嘛，佢哋最信任嗰个咧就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嘅嗰个美国。咁所以变咗就系资爆唔系咁直接嘅，调翻转头，其实香港嗰个关系会越嚟越紧。即系当佢哋咁搏命走资嘅情况底下咧，你会边度接咗最多嘅人民币？咁又系香港，香港咯，最好嘅。香港俾咗硬货币俾你换咗人民币翻嚟啊嘛，咁所以变咗就系话你要。你嗰个经济关联都已经去咗个地步，系搣唔开咁先攞命。咁、所以就话香港出咩事的话咧，反而会调翻转头，真系影响咗以前个闭关锁国，反而冇咁大风险喎。饮工而家好大件事。咁所以变咗就系话，另一个 sideline 咧就系话，啊冇嘢嘅，垃圾放狗都冇事。今时唔同往日啊，毛泽东其中嘅德政咧，就令到中国嗰个粮食生产破鬼坏晒啊嘛。好过瘾噶，劲过瘾噶。你以为以粮为纲，搏命种米啊好事，其实令到中国嗰个生态环境。不能再種米就咁簡單，種出嚟唔夠自己食。中國而家個糧食嘅依存程度咧，係歷史上未試過咁高嘅。同泰國買米，泰國其中一個就周圍都喺度買，泰國啊，周圍買食物入去。咁所以佢連最基本嘅所謂米糧供應都不足嘅。種到都唔敢食，因為啲人咧啲米唔知用啲咩漂白咗。自然啦，咁所以亦都係嗰個即係唔知點解啲農業可以咁鬼死犀利。另外一樣食物安全嘅此其一，根本唔安全都照食嘅，已經可以話令俾你知得。中國人成日講就我唔食米食，即係食粗糧都得噶啦。粗糧裏面最粗都粟米啫，好未？不過中國嘅粟米九成係美國進口嘅 ，sorry， 係美帝賣緊粟米俾中國。你中國裏面做出嚟最靚嗰啲豆腐啊，唔該 ，made in America。咁所以變咗就係搞清楚呢樣嘢咧，中國嗰個糧食依存度歷史上未試過咁高，亦都出現咗好過人嘅情況咧，就係話，如果你想象所謂資爆或者經濟崩潰嘅後果係乜家伙咧？唔係好似以前嗰種你退隱山林耕田就會可以避難嗰種啊！你係諗下，係全個中國係唔夠嘢食嘅，係無所逃於天地之間。無所逃於天地之間，就係人啦、啊。預言嗰、那個誒嗰、個預言小説《黃禍》啦，九十年代初，阿寶物即係黃力宏寫嗰本啦、就是，你向外跑最喪屍咁樣啊嘛，講呢樣嘢就全部變成人食人嘅社會啦。咁歷史上出現過，經常出現嘅人食人呢樣，經常出現。中國係人食人最多嘅國家嚟，歷史上記錄清楚呢樣嘢嘅嚇，都唔係講咩大話，所以。就係話第一，中國嗰個經濟同香港嘅經濟關係唔係行直線嘅，咁所以見到，人民幣升又係咁炒跌咁炒，
原因是不同的，不是直线思维的原因。第二样嘢就係佢而家經濟困難咧，唔會即爆，原因就係好過人哋香港作為一個好大嘅一個防火機制，一個緩衝機制，令到佢解決咗好多外匯上嘅需要。例如咁多企業嚟香港上市集資咧，就唔係就印股票嘅，絕大部分嚟香港上市嘅企業咧，就自在印債券嘅。咁所以即使係歷史上最大規模嘅上市，郵政儲備銀行喺香港上市，其實股價咧，大家都估到你唔會點靚噶啦。問題上市所謂何事咧？其實同步大家睇唔到，因為我自己做金融好清楚。嗰個所謂影子融資啊，就佢上市之後用上市公司身份嚟發債或者發呢個優先股咧，嗰度融資額隨時大過你賣股票嗰、那個。佢最主要攞嗰個香港上市所謂國際認可嘅地位，然之後去國際市場度水。咁你諗下啦，佢個緊張到咩地步？即係所謂財大氣粗呢下嘢咧，如果冇咗香港咧，就隨時即係好似嗰、那個即係氣球篤爆咗一樣，好慘，會死得好慘喎、啊。咁所以中央就好緊張香港嘅安定繁榮，就咁解啦，政治唔理你啊，即係佢個 agenda 非常清楚。把口咧就講話發好多要你感恩啊，係啦，我你香中國冇咗香港，隨時都得啊，乜乜物物，唔係佢唔使自己講嘅，有啲流羅咧會幫佢講。哎，有啲經濟學家會出嚟。帮佢讲噶，嗰啲经济学家，嗰啲曲文曲经济学家，任哦冇咗哦，姓雷啊嘛，冇咗，顺便嚟买楼，啊香港楼价跌九成咁样话，咪好咯，好喎，佢又唔系讲错，即系买几层啊？即系而家香港楼又系炒，又系住嘅，有个棺材房有可能住到人啦，就炒嘅啫嘛。问题香港有好多讲就焗炒，跟埋一齐炒咁先过瘾。同埋好惨咧，就嚟紧而家政府咪话要取缔呢个工厦里面嘅劏房嘅，咁又多人瞓街咯，真系逼人瞓。瞓街，仲要冬天嚟紧，你嚟逼人瞓街，系咪好贱啊？真系，班港珠又唔作反，好奇怪啊！差唔多噶啦，我觉得去到呢个位咧，即系嗰个暴力边缘嗰样嘢啦，我觉得就系、是、个暴力边缘，边缘成咩样咧？即系又系嗰句啫嘛 ，indirect 即系非直线思维呢个好紧要一样嘢啫。佢越话唔理政治的话咧，其实嗰个政治压力就越大嘅，对佢嚟讲，嗰个炸得越难拆。因為牽涉到嘅後果就是經濟後果嘛，而經濟後果係乜家伙啊？大家火燒祠堂喎、啊，而家你中國攬炒喎、啊，即係話中國對外唯一嘅國際金融窗口爆咗，咁你點算啊？你仲講咩一帶一路？其實你議會咧，你個議會一停頓啦、啊，一不能夠主持會議咧，其實就已經廢咗，已經做到呢個效果㗎啦、啊。我哋而家首尾係我哋而家講緊首尾呼應啦嚇，去翻個頭嗰，我哋就係講呢樣嘢啫嘛。互相關聯嗰啲嘢。係啊，所以其實嗰兩，所以我話點解嗰兩條僆仔咧，大殺傷嚟嘅呢樣。僆妹咧係真係錯有錯著嘅原因係喺呢一度咯。佢未必係有咁諗過。佢未必有咁諗過，我唔認為佢有呢個 strategy， 但係咧佢哋。反應是算快的，你看到他們之後說的東西，譬如說、啊、你建制現在自己來拉回布、啊、這樣，那是不是他的選民可以告他們違反這個選舉承諾呢？這樣即這件事你看到他的反應是挺好的、啊、真的、嗯、那是不 是你收筆之後他有這些東西呢？啊，又幾好反應啊！咁其實咁繼續聽佢玩落去啦。不過嗰個 situation 就係嗰班以為幫緊阿爺大忙嘅建制繼續拉布的話咧，阿爺就真係多得你唔少，即係唔怕神一樣嘅對手，你明唔明？班友仔真係正到爆，作沉咗香港嘅艇的話咧，攬炒嘅唔係香港嘅，係作沉咗香港艇都攬炒係中國啊！咁你想知爆好快嘅，你留會啊！你想知爆好易嘅啫，話你知。唔够法定人数啊，枕住落去啊！我睇下边个怕边个真系。一降级啊，大佬，你估下中国损失几大？咁佢愿意帮佢卖命嘅，就真系得啲咩人？即系咩水平嘅人愿意帮你咧？系嘛？得道多助，失道寡助。当你失道嘅时候，得啲流罗嚟帮手咯。得啲乜嘢？乜嘢货色嘅流罗？即系出去示威嗰啲，点解我哋几十万人上街，一个垃圾桶都冇拱冧？一张纸都冇执，唔使打扫啊！各人自己唔会带垃圾上街嘅，但点解你得嗰几千人就周围抌到五星红旗做下？呢一个唔系就系雇佣兵同志愿军嘅分别咯？对唔住，法国雇佣兵系世界一级嘅。法國外籍呢啲叫中式僱傭兵啊，大佬搞清楚啦！尼泊爾僱傭兵亦都係世界各級嘅，明
名为雇佣兵，佢系其实个外籍兵团啊，呢张 HJ 嚟噶，大佬专业人士嚟噶，专业做演员。你啱啱讲嗰句法文，我哋要翻译成17个文字，我唔明啊，咩意思啊？唔系鸭嚟执口音嚟啫，因为外籍兵团咁解啫。外籍兵团，英国都好多啦，尼尼博尔呢啲好出名噶啦。我听嗰个名人都系外籍兵团嚟噶 ，Simon Murray， 大佬李嘉诚嘅左右手啊，当年打天下，包括当年英国统治印度嘅时候，最打得嗰班系锡克教嗰班，啊，专业人士嚟噶啦，系啦。咁点解？问题点解你香港人哋嗰啲唔系个中式雇佣兵？搞清楚呢个流用嗰啲嗱，我真系同一啲即系嗰边阵营嘅人啊，都比较吓讲得下嘢嘅。建制系建制嗰边嘅，都讲得下嘢嘅。我话喂，你哋嗰边搵。做乜揾啲人抌抌到周圍都係國旗、區旗啊、五星紅旗啊？大佬三嚿水，你想點啊樣啊？唔係佢唔係咁講嘅，佢係話根本請唔到人做，請唔到人嚟做，係咪最低工資唔夠啊？即係似樣嘅人唔肯同你做啊！意思係。你俾多多錢，唔係三嚿水，你俾3,000、30,000都冇人肯，冇似樣人都唔肯同你做啊！所以咪同你講咩咯？中華民國咯，侮辱中華民國咯，係啊！你真心噶，可能冇俾錢，可能係佢哋可能係真心同你做，但係佢哋嘅嗱嗰一個係真心啊！佢哋可能好多人真心，但係佢哋嘅貨色就係咁嘅 level， 算好噶啦！一係就好，一係就心地好差嗰班，一係咧就水平好低嗰班，先至總之係得財都失都冇嘅嗰陣先肯嚟得財失意。啊！德才雙失嘅啲先肯同你做咯。咁點解佢哋接唔係唔知噶？但實在揾唔到似樣嘅人幫佢哋做，點解？因為佢自己本身做出嚟嘅都係唔似樣啊嘛。呢個就係死症。點解你叫話日幫日本辱華嗰啲咁嘅北極企鵝副主席咧，就攞就？就拿日本嗰剑道用几万蚊、7万多蚊嚟装备自己，练嗰种用日本斩杀中国人嘅嗰种剑道武术咧，万百人斩、万人千人斩都系用嗰种刀法、剑法嘅啫，系嘛？就系呢啲货色咯。你做得律师又如何？以战论战就系话你睇下对阵嘅咩角色咯。几个两个就无三不成几。佢话佢哋跟埋梁天琦都计啦。国王的新衣里边嘅小朋友啊嘛，好大杀伤力嘅阴公。OK， 咁啊，猫猫肯上场啦吓，同大家 say goodbye 啦，瞓觉啦。我哋下一集再见啊，拜拜啦。佢扭计要瞓觉啦，佢。拜拜。再见。拜拜。